Hello， 大家好，我係 Kelly from Crypto MY。呢一集咧，我會講翻關於到呢個所謂嘅 VeChain 啦，同埋呢個 Wing Price Prediction。如果你有睇翻我上一次嘅 video 咧，我都有講關於到呢個兩個 coin 嘅。過後我哋今日睇翻啦呢個所謂嘅Wing versus USD 啦。我都有講過喺呢個15號嘅時候，我有講過佢會上到去呢個0.0022，如果去破到呢個所謂嘅0.0016嘅價位嘅。過後而家發生咩事咧？就係、如果我哋睇翻 Wing 喺呢個所謂嘅最新嘅 chart 啦 ，Wing 又破到嗰時係又破到上去，但冇幾耐佢上到0.018嘅時咧，又諗翻落嚟啦。所以而家係發生咩事咧？其實簡單嚟講，佢係咪一個好 strong 嘅 sell trend 啦？佢會繼續落啊，或佢會而家慢慢嘅 recover。OK， 如果你睇翻呢個4粒鐘嚟講啦 ，when 佢破上去嘅時啦，冇幾耐落翻嚟啦，就係、呢個所謂嘅 market retracement 啦。when 佢 retrace 翻去嘅時咧，係一個好事，係因為一個係好普通嘅一個 scenario 嚟嘅，for 一個 market retracement before it go further up towards 呢個0.002嘅價位。發生咩事咧？上個禮拜咧就係呢個 weekend 嘅事，上個 weekend 嘅事咧就係拜六禮拜嘅事啦。Bitcoin 冧到好緊要啦，定係 affect 到好多個 currency 都有做一個好大嘅 market correction。So Wing 都係一樣啦，同一個 market correction 啦。我係 expect 到佢會做咁個動作啦，就係而家我開大嚟睇啊。嗰時咧我諗到佢會係咁做嘅，就係、可能佢上到去落去。先慢慢上翻去，我冇諗到咧，譬如上嗰時咧落翻嚟嗰時咧，佢上咗一下就一日冧翻落嚟啦。呢、個時候咧就係 Bitcoin 冧嘅時候啦 ，BTC 冧嘅時候啦。所以BTC 俾呢個 Bitcoin 冧嘅時候咧 ，Solana Coin 都係一樣做一個好大嘅 major correction 啦。所以你會睇到呢個 Wing 啊，呢個 coin 都係繼續冧落嚟嘅。而家佢冧到邊度咧？佢就係會係啦。如果你睇翻成個 overall 嚟講啊，佢破咗落去就係呢個所謂嘅 support 線啦。所以而家呢個係一個好 crucial 俾呢個 Wing 啦，呢個 Wing coin 係因為如果你睇 moving average 啦，係一個好 strong 嘅 downtrend 嚟㗎啦。and then 佢嘅 RSI 都係 showing downtrend。But is it a good time to sell 咧？其實 I would say wait for a confirmation 先，因為咪？你睇啦 ，even 都去破落去，even 都去破落去，你破落呢個所謂嘅support 線啦。但我都有講過嘛，如果佢破落去咗，你可以等嘅係咩？俾佢 correct 翻先，睇佢有冇做一個破翻佢嘅動作。如果佢冇破翻上去嘅動作咧，佢繼續係咁冧落去咧。有好大個可能佢會繼續冧。如果佢真係繼續冧嚟講咧，我會覺得佢會冧到所謂的呢個價位啦，就係呢個呢個0.0058嘅價位啦。但我哋有個 panic 先，我哋俾佢做一個market retracement， 睇佢有冇得係 retrace 翻喺呢個 uptrend。但係如果你睇翻 day one 啊，做咩我有咁 confident 佢係仲係一個uptrend 咧？係因為如果你睇翻 day one chart 嚟講啦。佢其實未破呢個所謂嘅 trending 呢個所謂嘅 descending triangle 㗎。你睇到冇？就係尋日嘅時候啦，佢好想破落去，但佢破唔落去啦，去做一個 reverse 翻去啦，所以喺度一個好長嘅尾啦，同埋一個好短嘅身體嘅。所以而家嘅 expect 係咩咧？我會覺得。如果陣間，如果依個蠟燭啊，佢 close 喺上邊啦，好大個可能佢會做一個 reverse 翻上去嘅。所以如果你係一個 holder 啦，或者你一個 buy position 啦，for 個 Wing 咧，其實what you can do 係可能你等一下啦，等到呢個聽日或後日啦，俾呢個蠟燭啊，或呢個幾個蠟燭啊，有 confirmation 啦，我繼續上喎，繼續你先做一個 decision making 咧，你係好。我哋開始賣咗 ，OK？But overall 嚟講，Wing is still consider even though 佢係一個 downtrend 啦，但佢有好大個可能呢度會reverse。如果佢 reverse 翻上去咧，你有睇好大個可能佢會 reverse 翻呢個所謂呢個 moving average 嘅線啦，呢個藍色嘅線啦。
就係呢個0.001156嘅價位嘅，所以我哋係等咯，等一下咯，睇下呢個成個 market condition 係點咯。如果講真嚟講啦，如果 Bitcoin 都係有機會 recover 上去嚟講啦，我會覺得有好大個可能呢個 Bitcoin 都係會 recover 嘅。OK，so please hold on a little while， 睇下成個 market 嘅 situation 先 ，before 我哋 make any decision。我哋每個緊張，我哋每個人驚啦，咪貨魔啦嗬。因為我都有講過，可能有一個好大嘅機會去做一個 reverse。如果你睇翻 Bitcoin versus USD 啦嚇，咁可以翻 Bitcoin versus US dollar 呢個 chart 啦。Bitcoin 嘅 scenario 咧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好善意咧嘅 move 啦，就係你睇到呢度一個 support 咗啦，一個好傷嘅 support 啦，呢度 reject 咗1、2、3次啦，所以而家有好大個可能，呢度係一個好傷嘅 support。and 呢個 support 係好艱難破落去嘅，所以可能俾佢破線咗啦，呢度啦，可能呢度要慢慢靠咗上去㗎啦。所以你睇而家Bitcoin 係一個 overall 係一個我會覺得係一個 consolidation market 啦，可能佢會行一個 sideway 冇幾下先啦。Of course， 如果佢真係 manage 到破上去，如果呢個蠟燭close 喺呢個下面啦，好大個可能佢會落到呢個51,000呢個價位嘅。But we have to be patient, wait for the confirmation before we make any decision. Okay, like I said, it's still very undecisive 呢個 decision making 啦，或者佢會繼續上。但我會睇到呢個1個、2個、3個呢個尾啦，我會覺得。呢個嘢好似一個好 strong 嘅 support area zone 啦，所以有好大個可能呢度會開始慢慢做一個 reverse 上去㗎啦。OK，so 而家我哋睇翻呢個所謂嘅 V chain 啦，呢個 V chain 我都係有講喺個 same video 啦，就喺個12號嘅時候啦，我都有講過，如果去破個1.618呢個 Fibonacci 線啦，佢有好大個可能會試下 touch 到呢個0.19嘅價位嘅。如果佢 manage 到破呢個0.19，我去 close 喺個個0.19嘅價位啦，佢有好大個可能會超過呢個0.22嘅價位嘅。所以而家我哋睇下呢個成個 V chain 呢個scenario 落喺個7入邊。OK， 如果睇翻 V chain 啦 ，OK 呢個 V chain 係我又畫出嚟嘅啦，我放喺 H4 啦。所以如果你睇翻 V chain 啊。我都有講過，如果佢破呢個呢個1.618呢個價位咧，就係呢個0.19個價位啦。佢破嗰時咧，佢 close 喺上邊嗰時咧，佢有好大個可能會上到呢個0.22嘅。但 eventually 佢上更加高啦，佢上到呢個所謂嘅0.24啦，佢都有上到呢個0.27啦。喺過後冇幾耐，佢又 retrace 翻呢個所謂嘅1.618嘅價位啦。所以而家佢 retrace 咗，佢又飄翻上去啦，又破翻個2嘅價位啦，呢個2嘅 Fibonacci 嘅線啦，過後佢又試過一次破呢個0.27嘅價位嘅，冇破唔到啦，可能呢度係一個或者係一個好 strong 嘅 resistance line 喺呢度，所以而家佢又 reverse 翻呢個所謂嘅 Fibonacci 啦 ，and then 而家佢有好大個可能會試下破一次個0.27價位嘅。所以overall 嚟講 ，V chain 係一個好 strong 嘅 uptrend 喺呢個位你睇到冇？moving average 仲係喺上邊啦 ，RSI 仲係一個好 strong 嘅 buy trend 啦，所以我會覺得陣間after that 呢個成個禮拜 V chain 會試下破呢個0.27嘅價位咧。如果佢真係manage 破上去嚟講，有好大個可能佢會上到呢個0.33嘅價位㗎。So far 而家佢仲係一個 consolidation market 啦，可能佢會呢度浮下啦，可能佢會呢度浮下啦。你過後佢會 touch 到第一次，佢落翻嚟咧會 touch 到第二次，我未必佢會可能會破上去啦。But 如果佢 manage 唔到佢破唔上去嚟講，有好大個可能佢會落翻嚟嗰所謂嘅呢個 Fibonacci 嘅呢個 level 嘅，所以我咧 take note 啦。但 overall 嚟講，會覺得係一個好 strong 嘅 uptrend for 呢個 V chain。V chain 嚟講，如果你睇翻其實你睇翻呢個成個兩個 fundamental 嚟講，其實
domain 會有好大嘅信心啦喺呢個 wing 啦，唔係呢個 wing 啦。如果你睇 long term 嚟講啦，呢個 wing 其實有好多嘅 project coming on 啦，但呢個 project will be on June 啦，就係6月嘅時候啦，會有好多新嘅 project 出嚟啦。所以咁樣會睇好咧，係因為如果 based on fundamental 嚟講，其實呢個 project 咧係好 active 嘅喺呢個 wing 入邊，所以好大個可能 wing in long term 嚟講都會繼續上嘅。但上到幾多咧？呢、這個我唔敢同你講啦。或者我會覺得 wing 有 potential 會繼續上嘅 future。如果你睇翻 VChain 嚟講咧 ，VChain 其實都有幾個所謂嘅project 啦，同埋喺個6月啦，都係有個 Sim2 啦，and 呢個 Connect2 嘅加嘅。所以我都好奇嗰兩個 coin 咧，但係因為嗰兩個 coin 都係6月入邊啦，係 after 1 month later 啦，都有一個好大嘅 project kicks in 啦。So I think that's all for today's episode. Of course， 我會覺得係咪如果 in future 你哋有咩 coin 你哋覺得你哋可以俾我哋幫你哋 analyse 㗎啦。你哋可以寫一個 comment 喺 video 啦，我都會讀㗎。如果我睇到咧，我都會做一個 review of 嗰隻 coin 嘅。But so far，如果你問我，我本身會覺得邊隻 coin 係有大嘅 potential in long term 咧。我本身仲係覺得Cardano就係一個好 strong 嘅long term 嘅一個 investment 嚟嘅。如果你係問我嚟講啦，因為based on 佢成個 project 啦，我會覺得Cardano 會有好大個可能會起10幾倍100倍嘅出㗎。So I think that's all for today. If you like my episode, remember to click like, share, and subscribe. I will see you guys in next episode and bye bye.